永遠扭曲別人善意嘅人，你無藥可救。其實咧，當好多人好善意咁樣出發幫你，但係你自己都會覺得佢係咪壞呢？佢係咪出心咧？一定係有利益喺我身上想攞呢？咁你真係無藥可救啦！我哋成日都話鬼人就諗鬼嘢，邪嘅人就會諗邪嘢，正嘅人就會諗正嘢。其實我係從你嘅説話裡面，我就已經知道你嘅想法，而你嘅想法正正就係你嘅，我哋稱之為心理學上面嘅內投射。呢種內投射就係話，當我咁樣去諗人，我就會覺得人係咁樣諗我。咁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有善心嘅人，就算好似我哋喺企業家裏面，都一樣有好多係中意幫人嘅。但係你永遠都係一個自私自利喺利益層面裏面去諗嘅人，你就一定會覺得點解你會幫嘅？咦，甚至乎有一啲人呢，佢可能係做咗一啲嘅善事啊，做咗一啲嘅公益呢，佢都會覺得咧佢背後有一定嘅動機。咁其實人哋係咪真係動機？人哋個動機係咪好正面？俾你諗到好負面嘅話，咁呢一個其實一直都係你自己嘅內投射作怪嘅啫。好片記得俾朋友